思念裏的白羊女孩，作者米奧。受傷女孩。憂鬱落寞的你，到處尋找愛，愛你的我，到處尋找你。10年都冇埋口嘅傷口，成日隱隱作痛，最後佢決定去做手術。細小嘅玻璃樽入面有一粒發白嘅肉，肉裏面隱約嵌住一粒碎片，大家睇到戚戚稱奇。原來呢粒碎片就係咁多年嚟痛苦嘅根源。女孩拖住一隻受傷嘅腳，一拐一拐咁返到公司，好勤力咁做嘢。晏晝飯，大家一齊去咗間日式餐廳同佢慶祝生日。已經係晚上7點幾，同事都走晒，剩低得佢同我。今晚去邊度食飯啊？我心入面突然泛起一個念頭，心跳即刻加速。一陣間去邊度慶祝生日啊？你啲朋友呢？個個都唔記得你生日。心裏面呢幾句話全部唔敢開口。佢拎起個袋要走啦，我終於鼓起僅有嘅勇氣同佢講：等一陣我送你，然後執嘢熄電腦，一氣呵成。坐入的士車廂，問佢去邊？地鐵站。一齊食飯好唔好？終於我細細聲咁講出呢一句，佢含糊咁答咗一聲好。天啊，居然可以喺佢生日嗰晚同佢食飯，真係發夢都諗唔到。我哋揾咗一間冷清到好似就快執笠嘅餐廳，竟然撞到舊同事。人哋嘅笑意好似一把刀咁切過嚟，我感覺到塊面好興好熱。晚飯好快食完，係時候送佢返屋企。大街上，我喺後面睇住女孩，好努力咁移動身體，真係好唔忍心。眼眶突然間有啲濕，佢好辛苦咁提起左腳，一不小心失去平衡，我即刻喺後面扶住佢。佢轉過身嚟望住我，表情有少少猶豫。一剎那間，我真係好想同佢講：你知唔知道我中意你？說話到咗嘴邊，變咗。睇你咁嘅身世，我哋搭的士啦。扶住佢過馬路，佢突然間一下甩開我隻手，我當堂好失落，慌忙匿入的士車廂。城市嘅燈光喺車窗外倒退，兩個人東拉西扯咁傾偈。我借住街燈嘅光線偷望佢，光影時明時暗，我見到一塊帶住憂鬱嘅面孔。呢個唔似你個，開心啲笑啦！你知唔知道我每日都期望見到你笑，可能呢個先係真嘅你。憂鬱落寞的你，到處尋找愛，愛你的我，到處尋找你。到佢屋企樓下，我叫返到上去唔使打電話俾我，佢最後都係打咗，不過聽下佢把聲都好嘅。約會完咗，失落喺心入面徘徊。我企喺巴士站，抬頭望住女孩住嗰棟大廈，雖然知道你屋企個窗口喺另一邊，但都想望下你生活嘅地方。雖然知道你冇可能中意我，但都想偶然停留喺你生活嘅軌跡上面。當巴士駛過跨海大橋嗰陣，勁風從打開嘅窗口湧入嚟，吹到頭髮同衣衫不斷晃動，耳機傳出 Shall We Talk 嘅旋律，突然間好似天地動容咁，想喊嘅感覺
湧上心頭。